哎呀，沙，沙，我喺馬德跟頭，韓國高手。呢度唔係大嶼山南啊！真係 good not bad 喺屯門竟然有黑衫，今次唔好講俾人聽啦，下次我哋又嚟啦。快啲韓火大師講兩句説話先啦，觀眾支持下你。講啦，好緊重嘅。好低調啊，仲係。真係高手嚟嘅，你睇下呢個氣燈我都打唔到氣嘅定，咁都唔俾咯，哇，高手嚟嘅，不過啲拳好難，係深水艦，無地攬可能係，你話想拍放個俗語啊依家，係咪俗語啊？啊唔好拍啦，夠晒威啦，今次上晒位。要魚出夠人，365啊，有幾分啊？3蝦1粉係嘛？呢個係7噸蝦。7蝦1粉原來。成個貨櫃車咁多粉。收工啦。一嘢倒落去。